其實皮膚敏感咧唔係一種皮膚病嚟嘅，佢係一種腸胃病。咁有好多濕疹嘅朋友咧，好多嘢都唔食得啦，海鮮啊、蝦啊又話唔食得，反反覆覆又忍唔住手去拗佢啊，搽咗類固醇又有時好有時唔好。咁其實真正嘅元兇咧就係一個腸胃病，就係因為長年累月嘅飲食習慣唔好啊，或者飲太多牛奶啊，引致我哋身體嘅免疫系統咧就反反覆覆產咗好多嘅問題，有好菌啊，有壞菌啦。當好菌壞菌唔平衡嗰陣時咧，就會出咗好多嘅問題。咁我哋免疫系統咧就自己攻打自己，譬如會有一個腸漏啦，咁啊腸漏會入咗血啦，就會產生好多免疫系統自我攻擊，又攻擊到皮膚啊，攻擊到個腸胃啊，咁啊會產生譬如牛皮癬啊，免疫系統咧就出咗好多唔同嘅問題嘅。咁濕疹其實咧就好難斷尾嘅，所以咧只可以用類固醇去搽啦。但係如果我哋令到我哋嘅腸道健康嘅屏障做到一個改善，尤其是可以改善到好菌同壞菌嘅比例咧，就從根本腸道嘅健康入手，咁我哋咧就會更加成功，可以處理到呢個問題啦。